又好近，同埋咧我哋好多嘅候選人啦，咁啊都知道啦，社區安全係一個對華人嘅社區啊係好重要。咁我哋所有候選人，包括我哋嘅前警察總長，我哋所有嘅選區都有好大嘅華人嘅居住嘅華人嘅社區喺度嘅。咁佢哋都好想聽我哋自由黨上對治安係有啲咩嘅方案係可以確保我哋加拿大。如果我哋投自由黨，我哋嗰個治安有咩保障？所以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傾下，就係我哋自由黨，我哋就承諾咗，如果我哋嘅黨嗰個 platform 就係我哋嘅嗰個住治安嘅。咁頭先我都講過好幾樣啦，就係加強我哋嘅警力啦，就係皇家騎警同埋我哋嘅邊境嘅巡邏，就每樣1000人。因為而家好確實就好多嘅槍械咧，非法槍械都喺美國過嚟嘅，咁我哋就要加強收緊嗰個邊境，而係少啲槍入嚟。同埋有一樣好重要就係我哋而家個保釋條例咧，而家係加強咗嗰個保釋條例咧，就係偷車啦、入屋行劫啦同埋搶車嘅。咁而家我哋知道咗呢啲罪案咧係呢幾年有特別明顯嘅提升，所以我哋加強咗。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真係坐監，以前咧我哋好多時呢個咧就好多市民唔知嘅。其實咧我哋有佢犯咗幾樣罪嘅，就係同期執行。同期執行即係話佢坐都係坐幾年嘅啫。但係我哋而家唔係會同期執行咧，我哋係繼續執行。即係如果你判第一個罪有3年，第二個罪3年，咁就即係坐6年。以前就係同期執行咧，就係坐3年嘅。所以呢啲係同埋仲有就係最後一樣就係我哋會大量投資，就係話俾青少年嘅就業機會。頭先大家都聽到，如果就業有機會，如果經濟好咧，治安就一定會下降嘅。咁我希望可以解答到你個問題。唔該。